people born in year the rabbit, they are in some kind of conflict。在風水來說，就坐太歲，就是發了太歲。咁坐太歲嘅朋友咧，就唔適宜講。吳之明師傅你好啊，今年係2023年兔年，咁我就想問下屬牛嘅朋友今年嘅運程係如何呢？嗱，屬牛嘅朋友咧，今年有多少犯咗個孤獨星嘅，即係唔係好合群啦。但係揾錢冇人知喎，因為佢原來藏咗個財星喺入邊，所以可能屬牛嘅朋友今年更專心去投資去揾錢，就少啲去拍拖即係溫馨下就會少咗啲啦。咁啊，有位屬牛嘅朋友就經常同老婆喺度嗌交嘅，咁佢就喺度問啦，2023年佢應該點樣同呢個夫婦相關係應該點處置好呢？一個就係各自為政啦，老公做佢自己中意做嘅嘢，老婆做自己中意做嘅嘢，大家唔好干涉大家。唔該晒伍師傅，唔該，恭喜發財，如意吉祥。